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世紀21漁場養生科嘅 Kelvin。咁今次咧想同大家睇一睇最明風嘅單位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啊。好，咁一入到去咧就一個飯客廳嘅位置啦。左手邊係一個梗廚嚟嘅。咁客廳隔離咧就一個露台嘅位置。一邊就會望返向內園，向正東南嘅方向。買樓怕縱火，揾奇豐至輕鬆。奇豐獨家4大保障全面升級，等你買得開心，住得安心。5天置業冷靜期，簽約後5天內可以無條件取消，全程免佣金，唔使怕心急做錯決定。4重兇宅過濾系統，透過4種唔同渠道交叉驗證，篩走所有兇宅可能性。100萬防假保障，謝絕虛假業主，如有發現，最高可賠償港幣100萬元。100%真盤承諾，確保所有樓盤都係100%真盤，絕無虛假資訊。世紀21奇豐，讓置業變得幸福。